大家好，輝 Sir 好啦 ，OK 啦，睇咗地圖啦，大概都知道咩環境啦。兜咗條樂活道先啦，樂活道啦。咁樂活道上大斜落大斜呢，咁頭先都睇過下，一般新手都面青青嘅啦，應該見到條斜路係嘛 ？OK， 嗱，我會由市場嗰度開始先啦。另一擰頭，對面 OK， 兩邊 OK， 擰頭見得。係啊，我行家未見過，好三面口覺得啊，好擰頭，嗱考試會喺斜路度開始嘅。假設我哋考合併試啦，買埋位先啦嚇，買埋位先。咁我當然就唔排隊上啦，咁考試開始嘅時候咧就會望車排隊證件啦。咁一開波已經係斜路開車啦。咁然之後就會使錢去做掉頭嘅，做完掉頭呢，跟手就會反翻轉架車出嚟呢，就拍個較啱個位，拍個左 L 位嘅。咁呢個由於依家排晒隊啦，亦都唔適合喺度等啦啊！咁所以我當飛咗呢 part 先，稍後我再補翻個 shot， 補翻呢個掉頭拍位。咁首先當呢度完成咗斜路開車啦，完成埋掉頭，完成埋泊位啦，喺泊位度出嚟啦，咁就會向落斜方向啦。咁我就喺落斜方向呢度開始，跟住做掉頭先嚇。好嘅，後邊安全。咁呢度咯喎，呢度掉頭咯喎。嗱，一出嚟呢度，阿 Sir 叫我哋路口轉左咁樣。OK， 收到阿 Sir， 唔該。咁呢度呢，過晒啲車之後，我哋就會做個靠左，擰一擰頭。但係就唔使真係夾埋左邊嘅，因為呢個呢係對正路口中間，我會建議大家停一停先嘅，兩邊望下，再安全再去。呢個左彎呢都急急地嘅嚇，急急地，記住唔好亂咁狂扭個軚嚇。二波轉彎就算急都好，慢車啦，有文有路，逐下攞啊。OK， 咁呢度如果對面係暢通嘅話呢，已經可以上到波啦，三波。咁前面架車我哋判斷下。喐唔喐呢？無論喐唔喐都好，都落翻二波啦，因為都到路口係嘛，佢應該唔喐住。嗱，即刻打右燈望右鏡，對面 OK 嘛？一個電單車，後邊冇對手，電單車過埋 OK 喎，擰頭過得啱啱好。咁呢個可圈可點，嗱臨完成咗佢啦，擰頭。咁如果以現實揸車呢，我會講呢啲叫合法衝撞。但係如果考車呢，如果你望得到佢轉入嚟呢，最好都唔好去啦啊！擰一擰頭，阿 Sir 叫我哋轉右喎啊，轉右燈口再轉左咁樣。咁我哋首先對正路口，都係建議會停貼先啦，因為左邊衝落嚟嘅車呢，好急㗎啊，要停得貼先裝到㗎啦。依家我左邊呢，有5架車，1架、2架、3架、4架、5架，暫時5架，右邊3架，左邊2架，右邊2架。右邊唔得，左邊就接住有，咁即係唔得啦。我哋會轉右靠左喎嚇，因為下盞燈轉左啊嘛。嗱，左邊烏前望下，走多2架，右邊暫時 OK， 兩邊 OK， 走得 OK， 走去得，搞掂，裝多次二波，或者轉正晒個彎先轉都得。嗱，黃格仔，如果前面塞就唔好踩啦。電單車睇到我嘛啊，不過佢有彈弓腳啊，咁我都會停一停先啊。牙煙啊，因為佢停得急啊嘛，係嘛？咁呢度轉左就會順便出多個路口嘅，所以我陣間路口都會裝一裝。應該出面就係紅燈嚟嘅，陣間我綠燈應該出面紅燈，不過都裝一裝啦，因為始終路口望一望都冇壞啊嘛。空一空先，兩邊望走得，打翻盞右燈啦，冇啦 ，OK 啦，出得。嗱，呢度比較多死車喎。如果冇提高警覺就夠啦。呢度因為多突發嘢呢，我唔係好建議上3波嘅啊，除非你揸得熟。咁我一路黐住左邊得啦。阿 Sir 話直去，再直去咁樣睇住 ，OK 去得。嗱，呢度有少少窄，記住兩邊唔好踩界，望一望，度住去得。再去嘅時候嗱，有4車啦，已經見到係嘛？阿 Sir 叫我哋轉左，收到 OK 唔該。望右 OK 嘛？擰頭攞位，因為右線我哋用得噶嘛，所以呢早少少攞出去都唔怕。望翻左，擰一擰頭，
挨翻左邊先。我會建議挨翻左邊，雖然陣間都多死車，但係如果你挨左邊，後邊啲車走咁啲呢，你陣間過死車會好做啲。咁咩程度做咩咯？咩程度做咩？有時如果你夠熟嘅程度夠嘅話呢，靠右行都並無不可嘅。因為前面都例牌多死車啊。咁不過我哋當唔熟啦，一般新手都係唔熟啊嘛。咁何況我哋都唔適宜太急啊！有幾多個又快又靈活啦，新手唔錯都偷笑啦，係嘛？咁所以我都會建議係靠翻左邊先嘅。靠左唔緊要噶，有死車唔係我嘅錯啊嘛，係嘛？兩邊望，二波轉埋，嗱望遠啲，一定係會見到有死車噶啦，一定有噶啦。咁同個人保持距離啦，打翻盞右燈啦，然之後慢慢睇住後邊，基本上有車都唔使諗噶啦，唔需要諗噶，除非佢停晒喺度讓你啊，例如學車讓你啦。如果唔係，基本上都唔使諗，停定，又唔係我左路唔怕噶。嗱望右後鏡 ，OK， 擰頭走得，擰頭走得。咁呢度出咗嚟之後呢，就大方啲就直接行條中線咯。大方啲行條中線，直至你過晒所有死車，我哋就會埋翻左邊。OK。好，咁等放燈，兩邊睇下有冇對手先。冇，最驚啲電單車捐過呢，我哋睇漏眼嘅啫。起步，二波。嗱，睇下最後嗰架死車裝一裝先，係去到幾遠？呢架車係咪出嚟啊？OK 嘛，兩邊望下都 OK 啦，繼續去啦，係啦，過晒死車我會靠翻左邊，係啦，靠翻左邊望下左，睄一睄，平頭，擰一擰頭埋翻，係啦，呢度都唔上波住啦，如果暢通整個三波，上到咪上，轉彎前都慢慢收一收油，落翻波。阿 Sir 話轉左 ，OK 收到，唔該。咁呢度禁學路段，去到擰頭走得。嗱，個個新手見到呢條斜路都話聲噶啦，唔緊要，我哋唔打算喺度轉三波、二波。如果有需要停車，就記住落翻手掣，要俾少少油先至起步嚇。我哋呢度做個靠左啊，2選1啊嘛，一開二，我哋做個靠左直去喎嚇。直去，繼續直去，兩邊望下，呢度有啲窄嘅，兩邊望下，跟住就會落車喎，落車咁上唔上波啊？上唔上三波啊？都唔係好建議啦，除非你熟嘅話，我哋可以印少少俾你，印一印盞燈，可以呢度慢慢做個三波得，印住做啊，有翻30得噶啦，整個靠右望右，擰一擰頭 ，OK， 咁繼續再印大力少少，3轉2。咁呢個講技巧啦，如果技巧唔夠就唔好做多錯多啦。嗱，望右，擰一擰頭，對面 OK 嘛 ？OK 咪擰頭轉彎，轉彎。嗱，有人啦已經見到，嗱，橙色人、粉紅色人，係嘛？等佢行埋，必要時做個一停一開啊，兩邊望下。OK， 嗱，嗰架車突咗出嚟喎，有個司機準備開門添喎。等佢開門、閂門，穩陣啲，做個嘢。哪怕係做多冇用都唔怕㗎。做個意識啫嘛，嗱，呢度如果冇死車呢，又係做三波嘅時機啦，係啦，咁呢個三波咪好做啲咯。落斜嗰啲就選擇性啦，即係如果你見到哇好複雜嘅，咁我都係做個示範啫，咁冇咁熟嘅咪唔好做啲令自己出錯嘅嘢咯。嗱，收一收，做翻二波。咁阿 Sir 叫我哋轉右再轉右 ，OK 收到。嗱，呢度我會建議大家整個漸進式，望右擰頭，輕輕黐埋右邊，呢個叫漸進式。轉路口呢，由於個彎都急嘅，我會建議大家轉翻一波，望迎面，望右邊，擰一擰頭咪轉咯。任何一邊有危險都停噶啦。嗱，記住唔好踩到對面轉彎嗰個角。咁再打右燈黐住右邊咯喎，咁啊準備轉入去啦。咁轉入去。咁如果塞住咗，咪停一停先啦。唔緊要嘅。對面 OK 嘅話，就再轉彎。不過依家暫時就唔得。入定一波，的士走咗，擰頭走得，搞掂，轉。咁呢度要騎少少線，確保冇車出嚟啦。咁然之後就直上安全位置，阿 Sir 會叫我哋停噶啦。左鏡。咁當呢度啦。
擰頭，當呢個埋嚟停啦。OK， 停定咗。OK， 手掣，控波。我考完，咁記住，阿 Sir 話考試完畢啦，我哋記住啊，有嘢要做噶，熄匙，入翻一波。唔該，阿 Sir， 咁啊搞掂啦。咁呢條線咧就如果我唔知呢條線叫咩名啦，如果我會叫樂活道啦，大家好記啲。樂活道個個都知道係上斜路啊嘛，咁啊樂活道大家好記啲，就叫呢條叫樂活道線啦嚇。咁啊再叉電，再換一換啲記憶卡各樣嘢咧，我會拍埋另一條嘅啊。咁有咩問題可以隨時 call 我啊，有我電話啦，係嘛？咁啊有嘢就 WhatsApp 我或者問我。OK， 期待你哋出現，拜拜。